好，呢條片開始就會同大家講第23課啦，addition polymerization。咁呢個字呢，兩部分呢，第一個部分其實大家呢就已經喺對上一課學過㗎啦。咁 addition 加成反應呢，咁當然大家知道個例子就係alkene，然後 react with 一樣嘢，即係希路盡，咁就變咗其他嘢啦。咁但係加成反應呢個字呢，本身呢，其實係講緊兩樣嘢。黐埋一齊，然後冇嘢多咗，冇嘢少咗，就係二合為一，咁樣就為之加成反應。咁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咧，其實個意思就係用加成反應呢一個反應類型去進行聚合反應。咁所以呢課書個名先叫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啦。咁跟住落嚟就要解決啦。咁乜嘢係 polymerization 咧？咁我哋先睇睇 polymer 呢個字啊。polymer 呢個字咧係聚合物嘅意思。咁啊聚合咧即係好多好多咁就叫聚合。咁佢就係由好多個我哋叫 monomer 嘅單體咧，一嚿駁一嚿，一嚿駁一嚿，駁咗好多嚿之後咧，就會變咗做一嚿聚合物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咧，polymer 咧就係一個非常大嚿嘅 molecule 啦，佢由好多嘅 small molecule 咧 join together repeatedly 咁樣去組成嘅。咁喺現實生活裏邊有啲咩例子咧？其實我哋喺大自然裏邊啦，或者喺我哋人體嘅入邊咧，係有非常之多嘅嘢咧，都係 polymer 嚟嘅。例如一個比較大家經常聽嘅例子就係 protein 啦。咁大家知道 protein 係佢最原始嘅 monomer，即係單體其實係氨基酸嚟噶嘛。咁然後氨基酸咧，如果一個兩個駁埋一齊咁就叫 dipeptide 啦，三個就 tripeptide 啦。好多個咧就叫做 polypeptide 啦，咁 polypeptide 具有特定嘅 function，我哋就會叫佢做 protein 啊嘛。咁所以喺呢個 case 裏邊咧 ，protein 咧就係呢個 polymer 啦，而 amino acid 咧就係嗰個 monomer 啦。咁佢中間駁埋一齊呢個過程咧，其實就係叫做 polymerization 啦，聚合反應。咁人體裏邊仲有其他例子嘅，例如呢度寫住嘅 starch 啦，或者 cellulose 啦。咁大家Form 3應該都有學過嘅，即係monosaccharide 啊嘛，中文叫單糖啊嘛。當好多兩個 monosaccharide 駁埋一齊，咁咪叫大 saccharide 咯，係咪雙糖？咁然後好多個 monosaccharide 一齊就叫做 polysaccharide，咁咪叫多糖啊嘛。咁咪譬如呢個 cellulose 啊呢啲咧，咁都係 polysaccharide 嚟噶嘛。咁所以其實喺人身體裏邊咧係有唔同種類嘅 polymer 咧，都係唔係一啲好唔 common 喺現實生活裏邊出現嘅嘢嚟嘅。咁咧，但係如果我哋呢一課講到嘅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咧，就比較多我哋講咧，其實係一啲合成嘅聚合物。咁點解咧？因為咧addition polymer 啦，加成聚合物咧係嗰個反應類型比較簡單啊。咁所以人類好即係叫做剛剛開始化學發展蓬勃嘅時候咧，就已經識得用加成反應咧，咁然後就發覺加成反應咧係可以做到呢個加成嘅聚合物喎。咁所以咧好多我哋日常生活裏邊最傳統嘅塑膠咧，其實都係加成聚合物嚟嘅。例如膠袋嘅嗰隻塑膠叫 PE 啦，又或者發泡膠嗰隻塑膠叫 PS（polystyrene）。又或者一啲專門用嚟做一啲大嘅桶啊、膠桶、水馬嗰啲咁樣嘅膠咧，咁叫 PP polypropylene。咁早期嘅呢一啲嘅合成嘅聚合物咧，都係加成聚合物嘅。咁而人體裏邊啦，或者一啲比較高階嘅聚合物啦，即係比較遲先發展出嚟嘅聚合物咧，好多咧都係會叫 condensation polymer，就係縮合聚合物啦。咁縮合聚合物咧，我哋就係會喺第46課先學嘅，咁但係我哋今課學咧就主要咧就係學加成聚合物。咁大約俾一個 overview，大家要知道就係乜嘢叫做聚合反應 polymerization， 然後有聚合反應咧就喺好多嘢聚合物咧都喺其實大自然裏邊都有好多噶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人合成出嚟咧，就首先要學嘅一大嘅類型就係加成聚合物，所以就點解呢一課書叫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啦。好，咁大家都認識呢個聚合反應嘅類型咧，咁我哋就可以咧落去即係講講呢一個反應嘅 chemistry 同埋佢嗰個嘅定義啦。咁我哋睇到個反應咧就係話呢個係一個反應啦，嗰個 monomer 嘅 molecule join together repeatedly， 然後 form 咗一嚿 polymer， 然後嗰個咧就好重要啦 ，without elimination of small molecule。
好啦，咁前邊嗰句咧就冇理由唔明嘅，即係你就咁聽落去前面嗰句，咪就係已經係聚合反應嘅定義咯。咁 without elimination of small molecule 咧，其實就係用嚟指緊 addition 嘅反應類型嘅，因為啱啱同大家講過啦，就係加成反應嚇 addition reaction，其實佢就係講緊 A 加埋 B 冇嘢多冇嘢少，你唔會喺反應過程裏邊咧有一啲好少嘅分子俾佢排出咗去嘅。咁所以咧呢一個點解會後邊加咗一個叫 without elimination of small molecule，例如水咧，就係因為要補翻加成反應嘅類型嘅定義落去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嘅定義啦。好啦，咁然後咧就講佢呢個反應嘅化學原理啦。咁我哋咧就睇到呢一度咧，首先咧個 monomer 咧係一定要 unsaturated 嘅，個 monomer 一定要 unsaturated 嘅。咁喺我哋即係中 DSE 啦、中四啦，我哋所講咧就基本上咧就即係可以咁樣理解啦。我哋加成聚合咧就一定係 CC double bond， 咁佢咧就可以參與呢個加成聚合嘅反應啦。咁點解要有 CC double bond 咧？跟住落嚟咧就好緊要啦。我哋一齊望望下邊嘅類型啦，嗰個反應式啦。嗱，咁首先咧呢度咧會見到一嚿、兩嚿、三嚿嚇，呢度每一嚿咧都係一個 monomer 嚟嘅，一嚿 monomer 嚟嘅。而右手邊呢一嚿咧就係將啲 monomer 駁埋咗一齊之後所產生出嚟嘅 polymer 嚟嘅。咁究竟佢哋中間點樣駁埋呢？咁我哋咧就會講到去一個位咧，就係我哋之前有提到咧，就係喺一個 CC double bond 裏邊咧，佢係有一個特別弱少少嘅 pi bond， 係特別弱少少嘅。咁而呢個 pi bond 咧係好容易俾人打爛嘅，所以咧呢個 pi bond 咧喺做加成聚合反應嘅時候咧，佢咧就會拆咗兩粒 radical 出嚟嘅。咁係點樣樣咧？即係就咁講咧，就有少少唔係好明。咁我哋一齊睇睇左手邊綠色框嗰個圖啊。好啦，咁我咧將呢個 CC double bond 中間嘅嗰個四粒電子咧就畫咗出嚟俾大家聽。咁大家咁樣樣理解咧，就係呢兩粒圓形圓點呢兩粒咧就係 pi bond 嘅嗰兩粒電子。咁你會知道呢兩粒圓形嘅電子咧，應該嗰個 bonding 咧係會比較弱嘅，因為佢係 pi bond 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兩粒電子圓形呢兩粒電子就點咧？佢好容易俾人打爛咧，佢就會可以走咗出嚟。咁同樣道理咧，隔離呢兩粒圓形嘅電子咧，都係好容易俾人打爛咧，就會走咗出嚟噶啦。咁所以咧就會出現一種情況咧，就係呢度圓形呢兩粒電子咧，佢如果走咗出嚟之後咧，就會變咗呢度呢四粒呢度呢四粒嘅 radical 嘅電子喺呢度啦。而原本有嘅紅色，即係呢兩交叉呢兩粒電子嗰個 bonding 咧，就會繼續維持翻喺呢度中間作為一個即係 backbone 啦。OK，咁所以啦，點解呢度所講啦，就係嗰個好弱嘅 pi bond，當佢打爛咗嗰個 monomer 就會有兩個 radical。咁而呢兩個 radical 係攞嚟做乜嘢嘅咧？呢兩個 radical， 因為既然佢係 radical 啦，咁你只要數電子，你就會發覺，譬如而家嘅呢一粒碳，呢一粒碳而家咧應該係只有7粒電子嘅，因為1、2、3、4、5、6、7，咁佢就會好傾向做乜咧？嗰粒 radical 就會好傾向咧就 form 一個新嘅 bond。咁如果當佢要 form 一個新嘅 bond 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咧呢一度咧中間咧就會整一個 bond 啦，呢度中間又會整一個 bond 啦，如此類推啦。咁所以咧呢度中間整嘅 bond 整咗出嚟之後咧，就會變成為咩咧？呢一支咧就係本來紅色嘅 bond 啦，係啦，本來紅色就係呢啲 bond 啦。好啦，然後咧橙色咧就會係呢啲新起整出嚟嘅 bond 啦。然後呢度咧藍色呢粒電子咧就仲喺頭尾咧就駁其他嘢嚇。咁就係咁樣樣咧，就所以點解咧加成聚合反應裏邊咧個 monomer 個 monomer 要首先打爛咗佢嗰個好弱嘅 pi bond，然後產生咗兩個 radical， 然後呢兩個 radical 咧就會 form 新嘅 bond， 然後駁埋咗嗰個 molecule， 咁就會可以產生到一個新嘅 polymer 走咗出嚟啦。
咁但係咧，大家咧都會望到啦，即係以而家碌屎呢一個 role 咧所表達嘅形式咧，就其實係好煩嘅。你唔會每一次同人哋講發生呢個反應都畫咁多粒點，然後走去解釋㗎嘛。咁當然啦，大家都會估到啦，即係理科化學咧就肯定係希望啲嘢咧要簡潔去表達到一個好準確嘅意思嘛。所以咧下邊呢一個 role 咧就係話俾你哋聽。當我哋喺考試嘅時候，如果我哋要寫一條 equation of polymerization， 或者我哋畫一個 monomer 嘅結構，或者畫一個 polymer 結構，或者畫佢嘅重複單位 repeating unit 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點畫嘅？咁我先用由 monomer 開始啦。一個 monomer 咧，佢咧就好簡單嘅，即係你咪畫翻佢本來嗰個 chemical structure 咯。咁但係咧，因為我俾你嘅例，因為喺呢一課書咧，其實我哋咧呢個 X 咧就只會係代表 H 啦，或者 methyl 啦，或者 chloral 嘅 group 啦，或者一個 benzene 喺嗰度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喺中四 DSE 咧，其實就學嘅 addition polymer 咧就唔係好多款嘅啫。咁所以個 X 咧就主要係嗰幾款啦。好啦，咁但係然後到 polymer 啦，嗱呢個 polymer 咧，大家都會理解一樣嘢嘅，就係佢本來咧應該咧。呢嚿咧本來咧係一嚿 monomer 嚟嘅，呢嚿又本來係一個 monomer，呢嚿又有一個本來又係一嚿 monomer 嚟嘅。咁所以咧，你而家見到嘅呢一嚿框框咧，其實就係佢所謂嘅重複單位啊。嚇，其實就係呢個嘅重複單位。咁所以咧，呢個我哋咧就會叫 repeating unit 咧。咁我哋會俾個方括好佢，同埋大家會留意到咧。呢度嘅中間咧就已經係一個 single bond 嚟嘅，就唔係一個 double bond 嚟嘅。咁大家要小心喎，即係當考試叫你畫一個 repeating unit，你就記得佢已經係 polymerized 咗㗎啦嘛，佢就冇咗 double bond。同埋咧個方括好啦，咁然後咧仲要有咧就係咩咧？嗰個 C 咧頭尾咧係已經係駁咗嘢㗎，所以有兩支棍動出嚟。咁呢個咧就係 repeating unit。咁如果大家都理解呢一件事嘅話咧，大家就會明白啦。呢一嚿咧就係嗰個 polymer 結構，咁同 repeating unit 咧成個嘢嘅分別唯獨嘅一樣咧，就只係呢個 n 嘅啫。咁個 n 係代表乜嘢嘅咧？個 n 咧就係代表緊究竟喺個 polymer 裏邊咧有幾多重複單位啊 ，number of repeating unit 啊。咁即係點樣咧？即係譬如果 n 係代表20。咁先算啦 ，n 如果係代表20，咁即係嗰條 polymer 咧就係應該係一條有40個碳駁埋咗一齊嘅一條 polymer 嚟㗎啦。如果 n 係100，咁即係代表咧嗰條 polymer 咧就係一個有200個碳嘅一條 polymer 嘅鏈嚟㗎啦。咁呢個咧就係 polymer 嘅畫法嚟嘅。好，咁如果大家都理解咧點樣畫 monomer 啦、畫 polymer 啦同埋畫 repeating unit 咧，咁你就會估到就係點樣，你就會明白點樣寫呢個 chemical equation 㗎。咁 chemical equation 咧，咁我哋嘅 concept 一向都係㗎嘛。equation 嘅左手邊就係個 reactant 係乜，或者叫 starting material 係乜啦。咁喺呢個反應嘅類型嚟講，咁當然個 starting material 就係個 monomer 啦。個 product 就當然係嗰個 polymer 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咧，除咗個 monomer 同 polymer 之後咧，就仲有多一樣嘢嘅，就係有呢個 n。咁呢個 n 咧就係點解要有呢個 n 咧？明明 monomer 嗰邊唔應該要有 n 噶嘛，因為你條 equation 嚟噶嘛，方程式啊嘛，咁你方程式嘅左邊同埋右邊係要 balance 噶嘛，咁冇理由你右手邊係有譬如200個碳，但係你左手邊得2個碳噶嘛。咁所以如果你右手邊嗰個係一個200個碳嘅 polymer 嘅話，咁你左手邊個 n 咪應該要係100咯。咁所以咧呢個 n 同呢個 n 咧係應該要係一樣嘅。咁所以咧條 equation 咧就係應該要咁樣去表達啦。好，咁呢一 part 咧大致上咧就係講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佢嗰個嘅 chemistry 啦，同埋佢嗰個嘅機理嚇反應嗰個機理，或者一啲我哋喺化學裏邊用嚟溝通嘅一啲語言係應該要咁樣去表達出嚟嘅。OK， 咁跟住咧就講其他關於呢個反應類型嘅特別嘅知識啦。好，咁首先咧就 addition polymer 咧，咁我就用一個例子啊。我假設咧而家我哋咧就去集中討論呢個 polyethylene 啊。polyethylene 咧即係講緊呢度呢個 X 咧就係 H 嚟嘅，即係就咁用ethene 2個碳有 double bond， 然後就 polymerize， 咁就會變咗 polyethylene啦，咁就係呢個 structure 啦。
咁好啦，咁第一個大家要留意一個點就係咩咧？佢個名咧就叫做 polyethylene，咁好似就有個 double bond 喺度啊。但係咧你要留意下，佢雖然有 ene 嘅尾，但係喺 polyethylene 呢一個 structure 裏邊咧，佢係冇 double bond 嘅，佢係冇 CC double bond 嘅。咁因為佢已經 polymerize 咗啦，所以佢就冇咗呢個 CC double bond，佢得翻呢個 CC single bond 嘅啫。咁呢個第一個咧就。有時候同學咧見到 ene 咧就會覺得佢一定要有個 double bond，但係喺 polymer 嘅情況裏邊佢就會冇咗嘅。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是、我啱啱譬如同大家講一個例子咁樣先算啦。個例子就係話個 N 等於100，咁所以嗰條 polymer 嘅鏈咧就有200個碳啦。咁聽落去好似好合理咁，但係咧喺事實上真正日常生活裏邊，如果譬如你去一間化學品公司，你要買一個 polymer 嘅化學品翻嚟咧。你係買唔到一個確實 number 嘅，你係買唔到確實 number，你只係會買到一個範圍嘅 repeating unit 嘅嚇。咁點解咧？就因為 polymerization 咧，你其實係好難控制到嘅。一如我哋講逢親 radical 嘅反應咧，係好難控制到佢有咩 product 嘅。咁所以 addition polymerization 嘅嗰個 product 咧，其實我哋都控制唔到嘅。咁所以咧，我哋買翻嚟咧就會係點咧？譬如呢個佢會話俾你聽個 N 咧。係由1000至到3000嘅，即係話咧，佢自己整完出嚟咧，佢都唔能夠好準確咁話俾你聽咧，呢個 polyethylene 佢入邊有嘅 molecule 係幾多個碳，佢只可以俾一個範圍你嘅啫。正正就係因為佢唔係一個好好 control 嘅一個 process 嚟嘅。好啦，咁如果大家都理解 polymer 你買翻嚟佢係一個 mixture 的話咧，你就會估到一樣嘢嘅，就係。其實我哋喺多數情況咧，我哋係唔係太準確地知道一個 polymer 佢嗰個嘅 boiling point 同 melting point 嘅，因為一個 mixture 咧，佢係應該有一個 wide range of melting point 或者 boiling point 嘅。呢個係大家喺 Form 3化學裏邊就已經學咗咧，就係點樣分一個 compound 同一個 mixture 咧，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就係。睇佢 melting point 同埋 boiling point 係咪一個固定嘅範圍啊嘛，係咪？咁所以呢兩個點咧，大家要留意下，就係佢 polymer 咧，基本上咧你可以咁樣理解啦嚇，佢寫出嚟係一個名，但係其實佢咧係一堆唔同 repeating unit 嘅一啲嘅鏈嚟嘅，咁就係要留意下呢樣嘢。好啦，咁跟住咧就既然都講咗好多 synthetic polymer 啦，咁我哋咧就要講下呢啲，即係大家一定都聽好多環保人士都講關於。合成嘅聚合物，即係膠啦，佢有啲乜嘢唔好嘅地方啦，咁啊喺呢度就好快咁講翻啦。第一個咧就係、是、如果你焚化啦，即係大家應該識呢個字係咪？焚化呢個一啲嘅塑膠咧係會有害嘅。咁呢度咧我寫咧就當然係寫最有害嗰一樣嘢就叫 PVC 啦，因為佢入邊有 chlorine 嘅。咁佢入邊有 chlorine 咧，佢燃燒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可能會產生有毒嘅。Cl2 啦或者 HCl 啦，咁就會有 air pollution 啦，因為呢兩嘢有毒啦。咁但係咧大家都係讀 chem 嘅人啦，其實咧其實我唔需要講呢個例子，你都會知道咧，燃燒塑膠係好大機會會產生 air pollution 嘅。因為點解咧？你諗一諗呢個 polymer 個樣啊，其實我當係100個 N 先算啦。如果 N 係100嘅話咧，即係話佢有200個碳啦。你諗下一條200個碳嘅碳鏈，其實某程度上即係咩咧？即係好似啲好多碳嘅石油嘅 fraction 咁樣樣咯，即係好似瀝青，例如瀝青就好多個碳啦，係咪？咁你諗下燒瀝青好大機會會出現啲咩情況？就係我哋喺第20課裏面學嘅 incomplete combustion 啊嘛，不完全燃燒嘛。咁所以咧，基本上除咗你會產生呢啲有毒氣體之外咧，因為佢會有 incomplete combustion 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任何塑膠你喺焚化過程裏邊都一定會起碼產生咧就係一氧化碳啦，或者你會產生咧就係 carbon stroke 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定係對於人體有唔好嘅地方啦，即係你燒任何好多碳嘅東西都一定會有呢種情況噶。咁所以咧就焚化去就係一個面對合成塑膠一個好大嘅困難啦，就係你唔知點樣處理佢嚇。咁你話如果我哋唔燒啦，咁 landfilling 咁又點咧？landfilling 咧咁即係堆填啊嘛，咁堆填塑膠大家應該 common sense 都知道就咩
唔可以分解啦，咁樣又成啦。咁但係咧，即係環保人士又好少話俾你聽，佢唔可以分解嘅原因係乜嘢，同埋佢係咪真係唔可以分解咧？嗱，大家喺呢度咧就要又係用翻化學知識去諗就得㗎啦。我哋都係繼續用呢個 polyethylene 嚟做例子，我哋都係用200個碳嘅 polyethylene 嚟做例子嚇。你諗下一個200個碳嘅 polyethylene 啦嚇，其實某程度係同石油裏邊嘅瀝青嗰個成分係一樣㗎嘛。你諗下，瀝青係可以存在喺地球度唔知上千上萬年，佢都係依然存在喺嗰度，咁就好明顯啦。就係你將200個碳嘅 polyethylene 埋落去泥土裏邊，佢可能都係過咗好多年都喺度啊嘛。咁呢個就係所謂嘅佢唔會可以降解嘅緣故啊。咁啊，所以咧，大家咧呢度咧就要學呢一個字啊，就係 non-biodegradable。咁係咩意思咧？就係不可生物降解。咁同分解嗰個諗法有少少唔同啊，因為其實你會估到嘅就係點會唔可以分解啫？你只要係化學物質就一定有辦法將佢分解嘅。個問題只不過係我哋點解話塑膠唔好，就係你將佢埋喺泥土裏邊，一般嘅生物係唔能夠將佢分解成為一啲冇害嘅小分子，咁就先至所以唔好啫嘛。所以其實咧，我哋應該用 non-biodegradable 呢個字咧，就係比較好嘅。咁好啦，咁所以咧，佢一路會存在喺我哋嘅泥土啊或者堆填區裏邊咧，就會容易造成啲咩現象咧？就係會造成水質污染啦，或者泥土污染啦嚇，佢又好難分解啦。而事實上咧，而家咧好多嘅膠袋咧有少少取巧嘅，即係呢啲又係環保人士未必會講俾你聽，就係嗰啲嘅膠袋咧，其實佢可能可以分解咗一啲好細粒嘅塑膠微粒，但係佢依然係不可生物降解咧，用嚟呃人嘅。咁我哋嗰啲叫微塑膠啊，嚇，佢就係分解到去到好細，但係啲生物咧都唔能夠將佢再 break down to 一啲佢哋可以用嘅嘢啦，或者 break down 翻做二氧化碳，佢做唔到嘅。咁所以嗰啲嘅塑膠咧就係有啲取巧嘅。咁第三樣咧，即係一定係冇辦法避免嘅啦，就係任何生物任何嘅化學合成裏邊咧，都好難避免完全排除有毒嘅物質嘅。咁所以例如我哋喺整呢啲嘅塑膠嘅時候咧，無論係加一啲塑化劑啦，或者係加啲起泡劑啦，或者係加一啲填充物料落去啦，其實都係可能會有毒嘅。咁所以咧，整呢啲合成塑膠咧就有呢個問題。咁然後有咩解決方法？有咩解決方法就大家呢啲咧就一定識㗎啦。嗰啲咩4R 3R 啊，點樣 recycle、reuse、reduce 啦，又或者用其他嘅東西去取代塑膠啦，即係呢個 alternative material 啦。咁所以而家走數都係講緊呢樣嘢，但係其實可以最後條片完之前講兩句，其實係非常之困難嘅。如果我哋真係完全唔使用任何合成嘅 polymer 或者塑膠啦，其實我哋馬上就會打回去工業革命之前嘅嗰個狀況㗎啦。即係人類能夠使用嘅物料咧，就基本上就得返幾樣嘢嘅啫。第一樣嘢就係紙，第二樣嘢就係木頭，第三樣嘢咧就係玻璃，第四樣嘢係金屬，第五樣嘢係石頭啦嚇，礦物啦石頭或者礦物。咁你會明白咧，咁樣咧就其實我哋塑膠或者 polymer 咧已經係進據咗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幾乎嘅所有嘅材料㗎啦。咁包括我而家着緊件衫啦，我個眼鏡啦，我而家用緊嘅呢個咪啦，或者你嘅電腦啦，我後邊嘅 file 啦、櫃啦，我坐緊嗰張凳啦，部 iPad 嗰個 iPad 殼啦。全部嘢都係有塑膠，或者換一個講法，全部嘢都係有 polymer 喺入邊嚇。呢個就係材料科學嘅根基嚟嘅嚇。近呢200年裏邊嚇，咁所以咧就好難完全揾其他嘢取代。咁但係咧就即係靠大家啦。即係如果以後做呢啲科學研發嘅時候啊，咁啊可以嘗試去揾一啲比較生物可降解嘅一啲嘅塑膠。其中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就係其實譬如而家。咩係 biodegradable 嘅 synthetic polymer 咧？有一隻嘢叫 PLA 啦，就 polylactic acid 啦，就係譬如做手術咧，用嚟縫傷口嘅一啲嘅線咧，佢係用 polymer 組成，但係
呢就係呢隻 PLA 啊。咁但係咧佢咧其實喺我哋人體裏邊咧過一段時間咧佢係會自己溶咗變翻做 lactic acid 即係乳酸。咁所以咧病人咧譬如縫咗個傷口之後咧，譬如2個月之後嗰條線咧就會自動消失咗，你就唔需要咧又開翻刀之後又掹翻條線出嚟啊，因為咁樣樣對個病人傷害好大。咁但係呢啲材料當然去到最終其實又係去翻嗰個問題就係好貴啊。咁所以咧就呢條片咧大約咧就講咗俾大家聽咧，即係咩叫加成聚合反應啦，佢嘅 chemistry 啦，同埋佢所帶嚟嘅一啲嘅問題啦。好，咁我下條片咧就講一啲實際嘅例子啦。OK。